Hello 小朋友，我係 Sheldon 媽咪。唔知大家鍾唔鍾意食木瓜呢？ Sheldon 就好鍾意食啦。木瓜又甜又多汁。今日要同大家分享嘅故事叫做《木瓜是我的》。一大清早，我哋嘅主角東東就嚟到草叢入邊捉昆蟲。正當佢玩到好開心嘅時候，佢發現有一棵小樹苗。呢棵小樹苗好熟面口喎，原來係木瓜樹嘅小樹苗啊！東東一諗到木瓜橙色嘅外表，再加上又甜又多汁嘅果肉，真係流晒口水啊！自從嗰日起，東東每朝早都會嚟到草叢入邊睇住呢棵木瓜樹，而且仲會將所有嘅害蟲捉晒，等呢棵木瓜樹可以健健康康咁樣成長。到咗中午嘅時候，山羊小姐嚟到草叢食草。正當佢享用緊佢豐富嘅午餐嘅時候，佢見到前面有一棵小樹苗。佢越行越近，越行越近，係木瓜嘅味道啊！木瓜樹長大咗之後，就會有好好味嘅木瓜噶啦。山羊小姐決定由佢嚟照顧呢棵木瓜樹。由呢一日開始，山羊小姐每一日佢都嚟幫木瓜樹施肥，而且佢仲會食晒周圍嘅雜草，等木瓜樹可以吸收泥土入邊最多嘅養分。到咗傍晚嘅時候，小山豬嚟到草叢入邊嘅池塘洗白白。喺佢洗白白嘅時候，佢都發現咗個木瓜樹啊！佢就諗起每一次我哋食木瓜嘅時候，山豬媽媽都會將一個木瓜切開8份，分俾唔同嘅小山豬。1/8嘅木瓜真係得好細嚿㗎咋。等呢棵樹長大咗之後，生滿木瓜，到時我哋就可以食餐飽啦。所以由呢一日開始，小山豬只要每一次到池塘沖涼，佢都會攞一大桶清水幫木瓜樹灌溉，等木瓜樹有充足嘅水分。到咗夜晚，成個森林都黑掹掹啊！白鼻心準備出嚟搵嘢食啦。好眼力嘅佢，竟然都發現咗木瓜樹喎。每一日都要出嚟搵嘢食，真係好攰啊！等到木瓜樹長大咗，我哋就有食唔完嘅木瓜啦。好，由呢一日開始，白鼻心每一晚佢都會守護呢棵木瓜樹，佢唔會俾其他動物靠近噶，等木瓜樹可以安全咁樣長大。有咗東東、山羊小姐、小山豬同埋白鼻心嘅照顧，我哋呢棵木瓜樹生長得好好啊！好快就開花結果添，大家都好期盼啊！究竟啲木瓜幾時先熟啊？幾時先可以食啊？就喺某一日嘅朝早，東東正喺度看守緊木瓜樹嘅時候，佢發現咗有一隻雀仔喺度大啖咁樣食緊最大最黃嗰個木瓜。喂，個木瓜係我噶，你快啲走開啊！唔准食啊！東東大叫。就係咁樣驚動咗山羊小姐、小山豬同埋白鼻心，大家都跑晒過嚟啊！山羊小姐好嬲咁話：喂，邊個俾你偷食啊？你知唔知我種咗好耐噶啦？小山豬聽到即刻就話：乜嘢你種啊？係我每日嚟淋水噶，如果唔係，早就枯死咗啦。連白鼻心都話：唔係啊，個木瓜係我睇住噶，如果唔係，已經俾人食咗啦。大家都好嬲啊！雀仔就叫佢哋冷靜啲，你哋聽下我解釋先啦。有一日，我喺窗台上面發現咗一個好香甜嘅木瓜，我咪忍唔住喺度食咯。正當我食下嘅時候，有人行埋嚟啊，嚇到我即刻想飛走。點知我一緊張就唔小心吞咗幾粒木瓜核啦。睇我飛下飛到草叢嘅時候，突然間個肚仔有啲痛，於是我咪屙咗個布布咯，連啲木瓜子都一齊屙埋出嚟啊！過咗幾日，木瓜子居然仲發芽添，咁我咪決定住落嚟等木瓜樹長大咯。
結果你哋一個個出現，仲幫手照顧木瓜樹添。聽完雀仔咁樣講，大家都好失望啊！睇嚟呢棵木瓜樹真係屬於雀仔㗎。就喺呢個時候，雀仔話：既然大家都有份照顧木瓜樹，不如所有果實一齊分享啦！大家聽到都好開心啊！耶，好嘢，人人有得食。過咗冇幾耐，木瓜都開始成熟啦。東東揀咗一個最大最黃嘅木瓜同大家一齊分享，大家都食得津津有味啊！真係多謝山羊小姐你施肥啊！唔係多謝小山豬每日嚟淋水至真，都係全靠大家一齊合作，我哋先有咁好食嘅木瓜咋。木瓜大豐收，每人都可以分到好多個木瓜。小山豬攞咗啲木瓜返去同佢兄弟姊妹分享，而東東呢，就帶咗啲木瓜返屋企同爸爸媽媽一齊食。山羊小姐都攞咗啲木瓜返屋企俾小朋友啊。最浪漫呢，就係白鼻心啦，佢揀咗一個好大嘅木瓜同白鼻心小姐求婚啊！大家食完木瓜之後，仲儲起咗黑黑嘅木瓜籽，佢哋仲揾咗一片肥沃嘅土地，決定喺度種大量嘅木瓜樹添。大家每一日都會嚟到木瓜園幫手，分工合作，好好照顧木瓜樹。好快，木瓜樹就已經長出咗好多木瓜啦。為咗多謝雀仔帶嚟第一粒木瓜種子，令到我哋可以有木瓜園。今次佢哋仲特登開咗一個木瓜 party 添啊！今次仲可以邀請埋森林所有嘅動物嚟參加，有木瓜湯啦、木瓜蛋糕、木瓜布甸，好香啊！成個森林都充斥住木瓜嘅香味。東東問雀仔：下次你可唔可以帶埋其他嘅種子返嚟森林啊？芒果啊，芒果啊，我鍾意食芒果。荔枝都好啊。雀仔聽到都忍唔住笑，呢啲核咁大粒，我點會吞得到喎？Party 結束啦，大家都食飽飽，雀仔又係時候展翅高飛啦。佢飛過平原，飛過河流，經過森林。弊啦！突然間又肚仔痛添，佢又屙咗個烏布啊，仲將木瓜種子都屙埋出嚟。唔知道今次個木瓜種子落咗喺邊一個森林呢？小朋友，你留意下你屋企附近有冇木瓜樹？如果有嘅話，可能係雀仔送俾你嘅禮物啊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